廣州話一齊出發下，歡迎收睇今期嘅趣談廣州話。嗱，我哋咧成日笑鬼阿輝啊，揾埋多多，但係咧成日都好似隻溝渠鴨咁啊，顧口啊唔顧身。粵語當中有咁樣嘅歇後語，上半句就係溝渠鴨，下半句就係顧口唔顧身啊。形容咧就有啲人，佢對於衣着打扮啊並唔講究，但係咧就好歡喜食，一味淨係顧住食嘅，咁你就可以話佢係溝渠鴨，顧口唔顧身。溝渠鴨即係話嗰隻鴨為咗覓食跳落去啊嗰個溝渠嗰度，污糟邋遢，搞到成身都係爛斑，但係佢都唔介意喎，皆因響溝渠裏邊咧有嘢食，為咗去揾嘢食都唔顧得身上俾整粒炭。用呢句說話我嚟形容嗰啲好歡喜食、顧住食，對於自己嘅形容、着裝打扮都唔講究，甚至係好瀨啡、好求其嘅人，咁你就可以用呢句說話去形容。我哋可以咁樣造句嘅，識佢幾十年，佢都係一隻溝渠鴨咁款啊！嗱，嗰個溝渠鴨有個近磅嘅說話，叫做乞兒身世啊上公口啊，但係咧兩句說話嘅側重點係唔同嘅。溝渠鴨講嘅就係呢個人顧食，佢唔顧自己嘅嗰啲人着裝打扮，但係乞兒身世上公口就話乜嘢咧？就話呢個人啊好窮苦嘅，但係再窮都好，佢都要擠啲錢出嚟花響食方面啊！趣談廣州話，一齊吹翻下，我哋下期再一齊吹翻下。